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。我拍檔 Nicole Chan，咁佢咧就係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。因為我嘅工作啦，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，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。有兩個目的嘅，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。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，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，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嘅嗰個成功率嘅咁樣。咁今個禮拜嘅 case 咧揀咗一個咧就係人道嘅 H&C 啦，我哋以前分享過嘅，就係加拿大法律 Section 25移民官咧就係有被授予移民官嘅酌情權咧 discretionary power 咧就係俾啲人咧可以係，如果佢唔夠條件移民嘅話咧，俾佢永久居民身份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單親媽媽啦，佢帶住3個小朋友嘅喺巴基斯坦啦。咁佢話佢自己咧就係伊斯蘭教啦，由一個遜尼教去咗 Shia 教嘅，咁所以咧就受到迫害啦。咁佢申請呢個係難民身份。難民咧就係拒絕咗嘅，加拿大嘅難民嘅機構係拒絕咗佢申請。咁咧就佢就申請司法覆核嘅，咁啊司法覆核都輸埋嘅喎。咁啊 Nicole 請教下你，點解佢都輸咧？佢有3個小朋友喎，好細。係啦。嗯 So 其實有幾個 factor 嘅，不過嗯我哋簡單啲講幾個啦。So 嗯其實嗯最特別嘅就係佢個難民個 case 咧係 refuse 咗嘅。咁嗯難民個 test 同埋人道個 test 係唔一樣嘅。人嗯道會 consider 咧個 factors 係多過難民嘅，即係個 嗯 test 係廣闊啲嘅。OK，嗯咁嗯但係個法官都話個 officer 係符合咗人道嗰個 test 㗎啦。佢個嗯考慮就係話，就算你要翻返去巴基斯坦嘅話咧，你唔嗯係全個國家咧冇一個地方係可以俾你住到嘅。巴基斯坦入邊咧都有嗯啲城市，特別係啲大城市咧，你係唔會嗯受到呢個discrimination 嘅，即係唔會嗯有呢個 threat 嘅咁樣。嗯所以佢就話你係有地方喺巴基斯坦可以翻去住嘅，再加上就係、嗯小朋友咧係佢我哋唔知道個仔細情況，因為個 case 入邊冇講啦。but 個法官同埋個 officer 都話咧，佢呢個申請人咧係提，即係佢提嗰啲文件啊，提嗰啲證據咧係冇提足證據嘅，特別係嗯關於佢小朋友，即係如果小朋友要翻去巴基斯坦嘅話咧，會受到啲咩傷害啊？呢啲咁嘅衝突啊，嗰啲咁樣就嗯唔夠資料咯，所以個 officer 都話係咯，佢淨係可以話應該如果一個申請人翻去嘅話咧，啲小朋友咧，佢冇證據話啲小朋友翻去係唔會即係唔會 unsafe 嚇，即係唔會即係係咯受到傷受到害啊，威脅，人身安全受威係脅。嗯。啦。OK，明白，係嘛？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。嗱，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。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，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，請你 PM 我哋啦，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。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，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，咁樣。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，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